你嘅車如果係start 唔到、開動唔到嘅時候，係因為個電池弱，或者係你開眼燈唔記得熄，而個電池唔夠電嘅時候，過去嘅辦法咧就係你要用一條12V 嘅 cable，咁咧就將佢嚟到將你個另外一個車就搭落去你自己嘅車嘅時候，咁就可以嚟到推動。咁呢個就有啲唔方便啦。有陣時因為你想要第二架車嘅時候，第二架車唔一定喺度。亦都有機會當你正負搭錯嘅時候咧，係會整傷兩邊嘅電池。咁由於呢個乾電池嘅科技咧，而家係比較先進，咁咧佢就可以你可以攜帶一個乾電池，咁你當你需要嘅時候，要開動你嘅車，咁你只要搭着佢就得啦。今日同你哋介紹嘅咧就係我自己用緊嘅叫 CarRover， 咁其他嘅電池都可以嘅。咁今日介紹俾你嘅就係話俾你知係點樣嚟到運作。其他所有嘅乾電池咧，你可以自己去研究，買一個都係可以咁樣做法。咁我呢一個咧就比較大嘅容量，就有呢個14800個 mAh。咁呢個 number 係越大咧，咁即係嗰個電池嘅容量越高。我試過將呢個電池嚟到搭住個車嘅時候，冬天好凍嘅時候咧，都一樣可以嚟到開動。甚至乎咧，佢有一個呢個度數指示俾你，當佢跌到落去60度嘅時候咧，仍然係可以將你架車嚟到撻着。咁大概一次充電咧係可以用2-3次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一年充電擺喺度唔用咧，佢嘅電咧都可以儲藏得比較耐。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選擇嘅原因，因為如果你要用嘅時候啲電已經漏晒咧，咁你真係等於冇用。咁呢一個充電器咧，大約係呢一個我買嘅時候咧係100至到150蚊度啦。咁呢一個充電器咧都可以愛嚟除咗嚟到推動你嘅車，幫你嘅車嚟到 start 嘅時候，其他你都可以用愛嚟叉你嘅手提電話啦，即係等於你平時手提電話嗰個乾電池一樣啦。亦都可以有佢有呢個配件俾埋你嚟到充電俾你個手提電腦，亦都可以有佢自己有個燈係built-in 嘅，即係內置嘅，係可以嚟到我嚟當電筒用。咁呢啲就係佢跟呢個套件嚟嘅所有嘅零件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點樣用啦，教你點樣用啦。咁呢度開始之先咧，係要將呢個車頭嗰個蓋嚟到打開，咁就將我而家將個鎖匙插落去嗰個準備開動個車。咁而家我就去呢個閂咗個收音機先，費事嘈住。咁就呢個車頭蓋咧，下邊有個掣嚟到鎖住佢嘅。咁你只要掹開佢咧，咁你就可以將呢個車頭蓋打開。咁而家呢一個就係嗰個充電嘅套件啦。你睇到佢攜帶係方便嘅，係比較容易攜帶，又唔係好重。而家現在有啲比較大嘅咧，都比較麻煩，因為其實都唔需要咁大個嘅。咁呢個已經係好足夠噶啦。咁而家我就將呢個電線咧就安裝落去，插入去呢一個乾電池嗰度。咁就只有一個辦法插佢嘅啫，因為佢如果你擰轉咗係你調轉咗嚟插係插唔到嘅。
佢就有眼燈，當佢閃動嘅時候咧，即係話呢個機係冇問題。咁就紅色就係正啦，咁黑色就係負啦，咁就係你睇下一撻就撻到，非常之好力。咁而家咧就將呢個電池掹開，咁先掹咗個負，跟住掹個正。咁我想示範俾你睇就係呢一個機有個智能喺度，當你係正負黐埋嘅時候，佢知道你答錯咗，咁佢咧就有個聲係話俾你聽，嘟嘟嘟嘟，即係你係錯咗嘅。咁所以呢個對呢個電池係唔會傷，亦都唔會傷到車。咁呢個當你選擇呢個電池嘅時候咧，你記住要用揀呢一個嘅feature。如果冇呢個 feature 嘅時候咧，你係會有機會整傷你嘅車嘅電池或者呢一個手提嘅電池。咁你而家將啲 cable 拆開佢，你睇到而家我仲有99% 嘅電嘅，都其實真係唔係用好多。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，歡迎你與我聯絡，我會盡快答覆你。